呢度咧就話如果喺日光之下係虛空，咁我哋係咪應該喺今世咧竭力追求日光之上嘅永恆，先可以得到滿足快樂咧？咁係同唔係啦嚇？即係咧就係真正嘅滿足係噶，係喺嗰個永恆嗰啲嘢先得噶。係啊，不過傳道書就唔係講永恆喎。即係你要明白，其實我哋跟住都會講啦。傳道書佢嘅出路咧，唔係話呢個日光之下啲嘢咧唔滿足你㗎，你要追求屬靈嘅嘢。嗱，冇錯，呢個係啱嘅。耶穌都係咁講啊，要追求神嘅國同神嘅義啊嘛，呢啲永恆嘅嘢嚇。但係咧，傳道書就反而又唔係講呢樣嘢喎。呢個留翻其他書講啊，即係嗰個救贖神學嚟㗎。佢創造神學就唔講呢樣，因為佢只係講日光之下嘅嘢啫。日光之上佢唔講嗱，唔係話表示佢唔贊成嘅話，而係佢唔係講呢樣，即係話佢嘅出路咧，唔係淨係尋求永恆咁簡單，而係咧你係要呢一份咁你點享受咧？係神俾你嘅禮物嚟嘅喎，即係你要識得享受喎，反而係咁喎，所以創造神學嗰個重點唔同啊，嗱，大家聽清楚，唔係話反對呢啲屬靈嘅嘢、永恆嘅嘢㗎，而係佢係唔講嗰啲嘅。嗰啲留翻其他書講啊，佢專心講咧就係咁，呢份點算咧？虛空呢一份你會唔會辜負咗神嘅心意咧？嗱，大家要小心呢個真係，我好似上次都有提過㗎啦嘛，即係你唔好以為咧我哋要一味掛住永恆啊，呢個日光之下呢啲嘢唔重要㗎，係次要㗎，你唔好咁諗啊，因為你咁樣咧就係辜負咗神嘅心意啊，同一個神嚟㗎。即係佢覺得呢啲嘢都係好緊要噶，佢做噶嘛，係嘛？佢有佢嘅心意噶。即係我係怕我哋咧，淨係掛住咁我哋唔使識做人啦，我哋只係做基督徒得噶啦，我哋上天堂就得噶啦咁你就一塌糊塗啊！呢啲嘢，反而你咧就仲弊啊咁樣啊！即係你唔好睇輕呢一範啊！佢就係要教你點樣去面對佢啊！咁所以咧，佢個出路唔係淨係叫我哋只有永恆啊。當然佢叫我哋唔好愛呢個世界，咁呢個係真噶，因為佢係虛空噶。但係咧，佢個出路啦。就唔係淨係講永恆啊！佢而家佢冇講永恆添嚇，因為佢係想講日光之下嘅嚇。咁大家要知道啊，或者我哋要學啊點樣做啊。